嚟到 SNG130嘅直播。好，歡迎嚟到 SNG130直播啊！今日係甲組南馬對公民，南馬陣容94號蔡子圖、18號陳正謙、9號伊藤宏平、98號何正軒，啱啱同盧君賢影完相啊！4號李仲、17號歐文樂、10號郭庭謙、90號葉禮濤、12號蕭子朗，跟住繼續冇和打啦，14搭95，黑田綠豆配住呢個廖益成嘅。後備方面2號蕭柏林、5號黃俊、7號邱仲謙、22號李俊文、25號雲天樂、37號簡君賢同埋76號胡建日啊！9號喂，都直接開波添啦，好快手啊！咁快手嘅呢個球證冚到我球前10零碼到吊尾柱㗎，但係日尾柱瞓低一個伊藤，但係照攻到就唔理啦。陳正謙咪照企翻後邊曾家威一 set 咗上嚟呢邊方有出，郝瑞俊走單刀，但係呢邊何正中間李仲加到腳呢度中柱，但係未出界啊！有少少運仔南馬呢度再加多球，諗住俾翻咁樣先俾內角停咁慢啊！好彩斬咗出嚟都仲有個呢邊。阿田攞翻嚟左邊揾唔到起腳機會，只可以帶翻出嚟啦。呢度俾一腳啊，陳正謙啊嘛，射咗出界都叫射。呢個組我99組咁話係咁樣嘅？係咯。嗰個呢球有啦，有冇啊？歐文樂隻嘢都係散中龍門，都係未有。郝瑞俊啊，攞翻過嚟，但係擊中腳。都係腳尾啊！益成換個新嘅。攞翻場波先好啊！好啦，何直即個直線俾咗上嚟呢邊，李助回埋中間俾葉禮濤，葉禮濤就揾到私家路俾一黑田，插過嚟射埋嚟入咗啦！你呢啲叫打字，唔係叫我嗱，你叫出聲好冇？係嘅女主持。咪入球場見。我頂入嚟啊嘛，出咗界。邊個嚟㗎？隔離嗰個？係啦，我哋望下小白手套就唔知喺度，唔知喺度做緊乜嘢。喂，你嗌小白五公抌入嚟啊，冇越位嘅。揀啊落底線啊，過唔過得何直身位都食埋，但係自己帶個波出底線。好大啊！再好啦，聽有冇事先啊，可能要聽下。定謙俾個地波過嚟啊！一嘢葉禮濤啊！哇，咁樣反而仲靚喎，波真係個 two 場要自己追翻。俾個黑田咁樣嘅黑田自己拍球，但越咗位在先，越咗位在先。嗰邊啊，陳家俊啊回翻後，曾耀輝斬過嚟左邊啊，斬出界。斬乜咩 Gary Sir 啊？咁啊，球證乘機吹完場啦，保持1分鐘嘅比賽就南馬1-0領先嘅公民。係場好波俾大家睇下。下半場公民應該醒翻少少嘅，咁啊黑田開落嚟佢俾上嚟，黑田就叫攞得翻喺右路，俾到嘅李仲吸一吸攞到大位，黑田自己射定自己帶落去咧，帶到落去出埋嚟，廖益成啊！呢球佢左腳嘅喎，我撩過嚟遠處咁都頂到，網側係嘛？入咗啊！頭先你又嫌我哋喂你波，好啦，俾我哋優仔攞翻到，收啦！越位先，邱仲軒，我哋睇下蕭子朗呢球做唔做到嘢啦？蕭子朗會唔會送益成一程啊？同自己大陸底俾到益成再俾翻送翻蕭子朗一程啊！蕭子朗咁係中間射啦，定係斬俾個頭柱，或者斬咩尾柱俾佢噶啦？尾柱，我隻頂翻中間優仔頂過嚟啊！頂出睇翻啱嘅位啊，俾翻伊藤神啊，俾翻郭庭謙溫呼翻嚟，郭庭謙分過嚟左邊揾蕭子朗有冇啊？蕭子朗俾我哋中間黑田。好啦，即刻開埋嚟開球，中遠柱頂到㗎，射埋嚟鄧志聰啊！呢邊25號再加腳又唔得散，唔係咯，簽約都要簽約金㗎嘛。冇錯。好啦，呢邊開翻出嚟，圖佢吉都開埋。圖佢吉啊！喂啊！可能仲好啲。俾阿鄧志聰啊俾唔到蕭子朗俾我哋中間，黑田彈過嚟俾李俊文再加優仔，好大機會㗎！李俊文自己嚟定點啊？唔好望啦，望龍門。自己射啦！哎呀！我咪聽到多啲。
優仔俾個李俊文，李俊文俾唔俾到黑田啊？黑田要有啦呢球，有啲難度喎，斬過嚟完全尾啊！真係想射嘅應該。你郭定謙唔射啦，今次俾後邊頂翻嚟中間，應該龍門要晒噶啦，但係龍門打翻出嚟，再頂翻佢中間，李俊文散中人，頂翻嚟出邊，郭定謙自己嚟一球啦，但係踏踏地 Q 之下，優仔啊，係啊，優仔，唔係啊，李俊文嚟嘅，俊文俾錯位，冇事啊，喺冇事啊，俊文攞分啊，俊文有啲運仔啊，俾佢哋中間啊，黑鐵攞得翻出嚟，帶翻嚟中間，黑鐵俾佢哋優仔，要杯，優仔要早啊，早喎，包啊，哦，好啦，真係篤到嘅，佢格底直接開咗啦，係啊，圖佢而家直接開咗俾行過破又進，破又進自己鬼識自己射埋嚟靚嘅呢球其實，收到就再自己有冇啊？嗱，真係精華加一啦，乖啦，你係你勁啊，你係勁，你咪認咗佢咯。斬嚟中間頂翻過嚟，伊人散過嚟頂一頂住，但係呢度俾都俾唔到，淡定啊啦，淡定啊係啦，好完場，好時5分16秒完場，黃正做得好好今場。咁啊南華2-1擊敗公民。係啊。CLSS SNG 130。